傾傾就係我哋頭先都傾過嘅比亞迪。咁咧呢個朋友就 Candy， 佢308蚊有貨嘅。佢話中線可以睇幾多咧？都係揸實佢先啦。唔係，咁你呢啲又因為嗱啱啱提入到啦，你見 Tesla 夾硬個股價都彈翻啲，彈好多上嚟嘅啦。咁我都相信佢個股價應該都可以按道理啊，跟住個勢有一彈嘅。咁同埋因為目前路上啦，即係啱啱都提入到佢有多賣點啦。咁所以冇話要跳翻上去，可能300蚊樓上呢位置應該都係真係聽起唔難嘅。其實都係爭一成咗緊啫嘛。比亞迪先一成就真係又唔係啲咩好奇怪嘅事。咁所以就如果你有貨嘅話，揸住佢先啦。嗱，加住我就反而掉一轉。就有少少保留嘅，因為其實最主要就係話佢入場費太貴，即係如果你本身你話你好多彈藥嘅，咁你未考慮一下加啲都唔驚嘅，但係就可以嘅話啦，有貨就暫時揸住先咁就 OK 嘅。好啊，咁我哋答答盧生嘅問題，咁佢都持有幾多車股嘅？咁佢首先就想問咗長氣先，咁佢30.5有貨嘅，吉利咧175佢就22.1，同埋咧呢個廣汽咧佢就8.2有貨，佢話應唔應該調整喎呢個組合？調整我不知道其他會不會還有車還是怎樣三隻本身其實都有一些概念的，即是我想又逐隻去講一下啦。吉利呢其實你說論出貨量論表現就曳的，即是我對他看法其實 都比較不是那麼看得那麼好的，不過有一件事是真的他有個極黑的電動車品牌，即是你看到公司其實極黑這個品牌呢都目前路上間不知道有些消息之下啦，令到他的股價會有一些憧憬的。所以你話吉利就暫時揸住佢先啦，即係等可能每一次一啲極黑嘅消息嘅時間啦，咁佢個價彈上嘅時候就考慮一下減一減磅咯。因為佢今年個出貨量其實差嘅，即係真係曳。咁大公司又真係靠啦，電動車可能嗰個增長比較好呢個原因啦，令個價比較上係硬淨啲咁樣咯。咁但係吉利就我睇法真係一般般嘅啫，所以有彈，即係如果你係假設。佢有啲同呢個極黑相關嘅消息，而另外個彈嘅話啦，咁你又考慮下找早貨先啦。咁長氣又其實一路以嚟我睇法都樂觀嘅，都 OK 嘅。但只不過咧，佢上一次出嚟嗰個叫係11月份嗰個出貨量，即係嗰個叫係嗰個銷量咧，出貨量咧係差嘅。即係點解佢個價突然間喺翻即係較早之前嘅時間啦，突然間跌得咁勁咧？最主要係出貨量出多條數唔掂，即係令大家都幾失望。所以令佢個價又即刻碌得比較碌到落嚟咁樣咯。咁但係純粹係以翻公司嘅發展去睇嘅話，咁我覺得佢又 OK 嘅，即係你又喺翻，即係因為本身佢又做一啲電動車啦，佢又自己有一啲嘅自己研發嘅一啲嘅系統啦。咁嗰啲我覺得都即係我都幾 buy 佢嘅。咁而且因為如果睇翻上半年嘅時間咧，其實公司嘅業績表現係對版嘅，即係連佢無釐咯都有得升嘅。呢啲我幾 buy 嘅。咁所以變咗就你話佢就可以考慮一下。揸住貨先嗱，呢只揸住貨咧，就純粹個公司個基本面相對比較好嘅情況之下，我覺得值得揸嘅。咁另外廣汽就真係因為佢股，其實廣汽個股價相對嚟講咧，就最錯係佢嘅，即係個上落好大。因為廣汽本身都多少就係多少息嘅。咁但係如果你論近來個勢嘅話咧，反而佢又好似又相對比較上靚仔啲咁樣。咁所以呢一隻就你以為而家呢位啊都揸住先咯。但係你話如果以翻三隻嚟計，有冇要調整一下咧？咁現階段我覺得車股呢啲位啊。就仲可以揸，即係都仲值得揸下貨先嘅。咁不過就如果你吉利、廣汽呢啲彈，即係真係有得彈，即係再彈翻上去多啲嘅話啦，咁呢兩隻就可以考慮下食老虎先咁樣。